啦。咁樣即係廟街靚女多，但係咧全部都好似係我哥哥喎。呢個正啊！已經咧得到范少皇嘅稱號啦。咁好，你咪力王？係。我叫阿 Cat。哦，活躍症嘅患者嚟嘅應該係。我朋友係其實同佢一樣樣㗎，但係我哋朋友係條仔嚟㗎。又似陳曉東，又似梁詠琪。係啊，陳曉東、梁詠琪啊。Carrie 啊。哦，好似係佢似㗎噃，真係勁似喎。即係唱歌係。可唔可以唱幾句？一位就係佢啦！哇！佢就係阿他信個女啊！斌強，斌強，驚鏡頭㗎，我唔好影住我啊！好靚女啊！其實縱觀去到呢一位先比較真係似女仔。係啦。大塊頭啊！有冇人買《志陽公寓》啊？有。真係唔係嘛？唔用㗎，係。我埋位嘅導演話唔好話。好，拜拜。